今日要去行背水一節。就讓肉身粉碎破滅，為靈魂探討，在絕望中掙扎，仰望求從頭端做。冰封七尺奮力地控訴，準備好未啊？你哋前方失去視野。呢個係我哋行10公里前嘅嘢。今日係我哋第2年參加背水一戰，目標幾耐？3個鐘。好，加油！小跑小跑，呢個係我哋行咗2公里嘅樣。唔得啊！拉筋。呢個係我哋行咗4公里嘅樣。有咩？4公里？有4公里咩？有啊！好嘢，有得碌落山。可唔可以加埋 Iris 啊？幫你哋影相。凌超哥。極速補給員。攞咗啲咩啊你？我攞咗補給員。攞咗1紮而家食完㗎啦。攞咗2啖可樂。我哋睇住個海景。夜跑。而家我哋去到9公里。行咗10.5公里，未死得。好嘢！補給站，食梨。我哋依家開始咗漫長嘅爬樓梯。啱啱補給完嘅嘢冇晒。呢個係我哋行咗12.5公里嘅樣。而家我哋處於呢個緊貼嘅狀態。最後350米，耶！完成咗啦，我哋衝過終點，耶！呢個係我哋下月18K 嘅樣。跑完即刻補充能量一下。咩啊？咩事啊？你唔係影嘢食物咩？食梨。而家我哋翻去中學食雞蛋仔，翻到嚟啦我哋。可以俾你講3秒。把我擊退，抹去那佔據腦裏的傷痛，夢想再次跌空，讓我將那操控。可唔可以食下你娛樂？OK啦。煙韌煙韌。